大清早平安瞓醒覺，就喺窗台等我哋起身啦。如果你諗住今日只係平靜又平安嘅一日，你就大錯特錯啦。每一朝早起身，平安都好鬼忙噶，又要 check 呢度，又要睇嗰度。今日呢，佢就揀咗我哋最新擺喺凳 pan 嗰條毛巾，係咁聞，又聞。到咗出街時間啦！而家逢親我哋放假或者 work from home 嘅日子，平安就知道，朝早瞓一個覺，大約9點零10點左右啦，就可以行第一次街啦。我哋換咗 Flexi 牌子嘅貓繩，其實佢係狗繩嚟嘅，但係攞嚟放平安用呢，佢可以伸縮自如。慢慢發現其實平安行得真係好咗好多。唔好食啊！唔好食啊！佢好似突然之間發現自己行錯路咁樣，即刻走返轉頭。行到後花園嗰度，的確係安靜啲嘅，有2隻腳企啦。呢個一定係人類版嘅貓仔嚟嘅。春天嚟到之後，多咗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嚟咗我哋嘅後花園啦。平安都忙咗好多，不停周圍去唔同嘅角落頭聞下，有冇啲咩新嘅味道。香蕉皮唔得啊！最近後花園仲多咗一樣新玩具，就係鄰居有一架車話行唔到，唔過車檢，於是乎就問我哋可唔可以擺喺我哋嘅後花園啦。咁我哋話咗好之後呢，意外地發現原來平安係開始想用呢架車去探索世界其他嘅地方喎。佢望咗幾日之後呢，今日終於夠膽可以跳上架車上面，繼續揾下窿路行下啦。跌你啊！唔知寶馬會唔會揾平安去做車模呢？不過弊在就係佢而家上咗車頂之後，就成日都唔肯返屋企啦。我又唔夠高捉佢啦，所以佢就諗住，我而家咁高，我一定可以跳個圍欄去隔離屋揾第2隻貓啦。No 㗎，請你落返嚟啊！請你落返嚟。佢阿媽我梗係唔會俾啦。哦，手手 good boy。
另一隻，good，good boy， 一隻，no， good boy， 係咪懵咗？唔記得咗係咪？good boy，good boy，OK， 成啦 ，good boy， 仲有，OK， good boy， 捉，哎呦！走咗去邊度啊？Good boy， Good boy。零食攻擊完佢之後呢，好似就唔記得咗要出街啦。但係佢都未放晒電嘅，自己呢喺個地氈嗰度就揾佢自己嗰個玩具出嚟喎。今日 work from home 唔係好得閒理佢，你睇呢條友又喺度投訴啦。扭咗成日計，阿媽終於肯帶我出去行第二次街啦！哈哈哈哈哈！毫無懸念，又再跳上架車度，當正架車係自己咁樣。呢條友仔諗住越獄㗎啦，由天光行到天黑，返到屋企都仲繼續要開工啊！平師傅今日想開呢個櫃度攞架撐，唔知要做咩工程呢？有兩隻腳企啦，兩隻腳企啦。哎呦！如果你哋好似我咁樣咁鍾意平安仔嘅話呢，快啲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 like 呢條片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唔好俾 YouTube 演算法令到我哋沉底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次 Barrowland 再見，拜拜。